你係咪咧成日聽到咧類似呢啲説話咧？錢咧唔係從天上面跌落嚟㗎，賺錢咧邊有咁容易啊？一定咧要慳住使啊！而呢啲説話咧，其實咧好似好熟悉，但係咧你有冇咧質疑過佢嘅真實性呢？但係你有冇諗過咧？到底賺錢本身好難啊？定係咧因為你內心深處咧早已經認定咗咧賺錢係好難，所以咧你真係咧賺唔到錢呢？今日咧我要揭秘咧3個咧植根於多數人嘅思維裏面咧，但係好嚴重咧阻礙我哋財富增長嘅致命信念。呢啲觀念咧係來自咧北美暢銷書《喚醒財富思維》，從此咧不再為錢煩惱呢本書裏面嘅。而呢本書咧曾經咧幾個禮拜裏邊咧霸佔咧暢銷書嘅榜首。限制性信念1咧就係咧賺錢好難，必須咧要節衣縮食。呢句説話咧，俾好多電視劇咧反覆咁樣強化咗，甚至乎咧成為好多人嘅口頭禪。但係咧，你仔細諗一下咧，就會發現咧，越係咧將呢句話咧成日掛喺嘴邊嘅話咧，現實生活中咧就會越難賺到錢嘅。問題咧在於呢啲觀念咧，唔係來自於咧你自己真實嘅認知，而係咧外界嘅灌輸，可能咧係你嘅父母啦、社會嘅暗示啦，或者咧你信任嘅人咧嘅一啲觀點嚟嘅啫。如果你唔希望咧將呢啲咧成為你嘅現實嘅話咧，就唔好咧將呢啲嘢咧紮根喺你嘅信念同埋系統裏面。限制性信念2咧就係我冇學歷啦，我冇人脈啦，注定咧都係窮一世噶啦。正咧就係相反咧，無數嘅創業成功者咧最初咧都係冇學歷冇資源嘅。我哋嘅大腦咧有一個好狡猾嘅機制噶，面對咧好似呢一啲困難嘅事情嗰時候咧，我哋會自動咧合理化咧呢啲藉口，冇人脈啦，冇學歷啦，只不過咧係阻止我哋開始咧嘅擋箭牌嚟嘅啫。你記住咧，每個人咧都有獨一無二嘅天賦，你嘅過去咧唔應該咧等於未來嘅限制信念。冇學歷咧其實可以去學習嘅，冇人脈咧其實可以積累嘅，唔好咧喺起跑線咧就放棄呢個比賽。限制性信念3就係我唔識賺錢喎，根本我唔知道點樣去做。醒醒啦！依家咧係2025年啦。AI 同埋互聯網咧，令到普通人咧都可以接觸咧到好多唔同嘅資源，比100幾年前咧能夠掌握嘅資源咧係更加豐富嘅。無論你係學編程啦、寫書啦、作曲啦，還是創業嘅知識咧，其實都係海量免費嘅資源咧，其實好容易攞到噶啦。關鍵咧在於咧轉變我哋嘅思維，將我哋唔識改為咧我依家咧雖然唔識，但係咧我可以邊做邊學。所有成功者咧都係從零開始去摸索，一步步嘅去睇清呢個藍圖嘅啫。如果咧啲刻你想創業但係好迷茫，你可以咧將我唔知道點樣做，可以換成咧雖然我睇唔清個全局，但係咧我可以邁出我第一步，完成咧當前嘅步驟之後咧，下一步咧自然就會浮現嘅啦。持續咁樣去嘗試嘅話咧，你會咧離個目標咧越嚟越近。你發現自己咧有乜嘢限制性嘅金錢觀念咧，或者咧你有冇見到咧其他隱蔽嘅財富陷阱咧？歡迎咧留言分享你嘅經驗咧，可以咧點亮其他人嘅。感謝你嘅收看同埋支持，歡迎點讚、收藏同埋分享。如果咧你想了解更多咧財富嘅潛意識狀態，可以留言111，我 send 條 link 俾你。我係 Charis，祝福你咧實現豐盛嘅人生。